你未食嘛？你係啊，係咩？嚇？好啦，你琴日帶叫老細俾翻啲宣傳費，冇人睇。你買唔知啦，知唔知啊？而家冇啲寫㗎嘛，我寫緊㗎，你得唔得啊？啊，你得唔得啊？我陣你每日有開得啲落啦。去嘅喎，熱啲有空有啲少啲。我都話如果我哋就死又唔知冇 friend 嚟啦，嗰個唔使驚，我真係用我女。又唔識講字㗎嘛。得咗我未？你點啦？你知唔知有一次我哋幾狼狽啊？我哋去寫地鐵啊嚇，佢哋上晒我包俾上喎，點知我上唔到。等定價啦。咁第二日我唔知喺邊度落車㗎嘛。不過佢都識得搭跟車過嚟，哦，嗰隻話佢哋香港人等，啊，有嗰仔，人休息連包都有仔。嚇？都話琴日個，而家姐就叫咗個拼盤啦。兩個包兩個。